做咩響鐘嘅？咩事呢？你阻住晒！師兄，發生咩事啊？你咁急咁去邊啊？你唔知咩？有逃犯啊！咩話？有人逃獄？走咗去邊啊？規則區嘅重犯嚟啊！嗰度依家立立亂，真係大禍。規則區？唔係講緊鞭子係嘛？係啊，咪就係嗰個 S 級咯。唔係啊嘛，佢唔係俾咗佢點走甩噶？聽講佢大鬧鬼門，成個規則區俾佢反轉晒，仲俾走甩咗去第二區添。詳細係點我就唔知啦。喂，話俾我知，佢走咗去邊區啊？保安哥仔，送到呢度得啦。陳師奶，你保重啊！你都係啊，做嘢還做嘢，唔好搞壞個身體啊！嗰個陳伯將啲嘢全部推晒俾你做，真係離譜啊！你啊唔好傻傻地乜都聽佢講啊！我知噶啦。唉，我真係唔放心，我怕你一直俾佢恰啊！唔使擔心啦，陳師奶，呢度都冇剩幾多戶人啦。我估呢份工都就嚟完啦。係啦，估唔到昌榮樓真係要拆啦，呢度真係有好多回憶啊！迪迪，我都同你講聲再見啦。希望你搬咗屋之後可以識到啲新朋友同你一齊玩啦。大叔叔，你唔同我哋一齊走啊？傻仔嚟噶，保安哥仔喺呢度返工噶，點可以同我哋一齊走呢？我仲以為佢會同我哋一齊，咁我哋仲會唔會再見啊？我覺得一定會嘅。攞手指尾啊！我唔呃你。咁紅姨就拜託大叔叔你啦。我走咗之後，佢可能會好無聊，你要陪多啲佢噶。吓？唔使啦啩？好啦，迪迪，我哋要走啦。保安哥仔真係要同你講再見啦，拜拜。一路順風啊！算啦，天下無不散之筵席，好好地做埋份工佢。更何況石賢小姐都未搬走，我仍然可以每日見到佢，都算係一種安慰啊！唔知佢而家做緊咩呢？我借啲意去扮巡樓，問下佢咪得咯。死肥婆，快啲走啦！成日喺度阻住晒，成日候撚住我，屌都唔知係咪想擒鳩我嘅，真係頂唔順啊！李成呢個僆仔真係，你估而家拍緊 TVB 愛回家咩？笑咩啊你？覺得好好笑啊？喂，佢得翻2張同意書啫，我戥佢高興下唔係唔得係嘛？我話得你先笑得出嘅啫，唔通而家情況你一啲都唔擔心啊？有啲咩好擔心啊？而家多咗 S 級，仲要係輸出者級別嘅，你居然唔擔心？
佢唔係俾你混鳩住咗，你都抽撚乾咗佢啦，使乜咁緊張啊？唉，你啲後生仔真係天真，佢嘅靈力啊，只要受刺激啊，就可以恢復翻噶啦。唔通你唔知道啊？佢逃走過嚟嗰陣時啊，發生咩事啊？哦，係喎，發生咩事啊？唉，真係服咗你啊！咁緊要嘅嘢你都唔了解下，而一日到黑啊，都仲同啲反玩劇本殺。仲有啊，你着到鬼五馬六咁做乜春啊？我着乜關你春事咩？我又唔係打大赤啦。你依家仲要閒情喺度搞啲搞佬？嗰條友啊，真係唔係人咁品噶。你冇見到規則區啊，俾佢哋爆到點啊？嗰股力量真係唔係講笑啊！一個唔該啊，你同我都瀨嘢啊！上頭真係亂咁嚟啊！呢度已經有2隻 S 噶啦，點解仲可以俾呢隻嘢留喺度啊？使唔使咁緊驚啊？條友唔係好循規蹈矩咩？唔得喎，等我同上頭反映下先，等佢派多啲人嚟幫拖好喎。派咗啦，就係我啦。誒，關夏楠，你個四眼妹過嚟做咩？我收到風，知道呢度發生嘅嘢，所以我咪申請暫時調過嚟幫下手咯。係咪好感動呢？你唔係啊嘛？你幫到啲咩？同埋啊，你唔係仲有幾10條命未贖翻嚟嘅咩？你而家好得閒啊？我都係擔心你哋先申請過嚟啫。鞭子嘅事我都聽過下。你都係新仔嚟嘅啫，我一個人睇住嗰個仆街仔已經夠辛苦噶啦，而家仲要我帶多你呢個靚妹仔，唔好越幫越忙啦，唔該你。仆街仔啊，唔係講緊我係嘛？咁你又唔好睇小人哋，話晒啊，佢都出面見過大風大浪啊，有佢喺度，我哋至少可以分工合作，每人睇住一隻 S 咯。屌，你當我傻噶？唔係咪鬼隊？憑你嗰個妹妹仔搞掂隻 S 咩？呢排都好似多咗好多冤魂喎，喂，搞咩上面咁撚亂啊？總之你哋啊，做好你要做嘅嘢啊，到陣時唔好麻煩到我。呢個死老嘢真係好煩啊！真係想塞啲屎落去把死人口，你點忍佢噶？唔係點啊？同佢隻抽啊？我又唔夠佢抽。冇鬼用啊你！算啦，唔講佢啦。條友呢8樓暫時就好平靜嘅，不過就冇出嚟咯。哦，唔似佢噃，做咩突然間咁靜嘅？冇嘈嘈閉啦咩？可能佢自己知道自己搞唔出啲乜啩，目前睇嚟都幾正常嘅。睇下上頭個判決書嚟咗，咁咪可以鬆一口氣咯。佢喺規則區嗰陣做乜會發癲嘅？上頭呢仲調查緊嘅，不過我睇有撚排都未有答案㗎啦。而家嗰邊啊，搞到烏煙瘴氣咁嘅款啊，一時三刻啊都唔可以恢復到㗎啦。咁其他犯呢？嗰區呢，大部分啲鬼呢都俾佢食晒㗎啦。啊，有幾隻係同佢一齊抌咗過嚟咯。啊，而家嗰件咁嘅白卡仔啊未醒嘅，其他2隻 A 呢就放咗喺7樓嗰邊咯。咁我主力睇鞭子啦，其他就交翻俾你哋。嗱，佢係喺8樓，你睇飽佢啦。喂，話說呢棟昌榮樓，你係咪有佈置過啊？我記得之前唔係咁樣噶喎。我個仆街仔整噶嘛，話想要呢個昌榮樓多啲新氣咁話。係咩？都幾唔錯啊！搞掂晒，佢見到一定好開心啫。李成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哇！一講曹操，曹操就到嘅。呢樣我諗住俾個驚喜你啫嘛。驚喜俾我噶？之前聽你講你都未過中秋嘅，所以我將昌榮樓呢度佈置咗一下，你過嚟睇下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啲係咪你一個人整噶？係啊，我喺雜物房嗰度揾到啲燈籠啊，估唔到真係俾我揾到之前留得落嚟嘅。咁睇嚟真係有啲中秋氣氛嘅。我都覺啊，唉，真係懷念細細個攞住個紙燈籠喺大廈周圍走嘅日子。仲有啊，玩蠟燭嘅時候啊。你確定你真係玩蠟燭而唔係煲蠟？唔知呢，不過我細個嗰陣時成日都一個人，
可能冇玩到咁癲啩。多謝你啊，多謝我啲咩啊？多謝你咁在意我隨口噏嘅嘢，就算係我以前啲男朋友都冇咁 care 過我感受。唔開心嘅嘢唔好再記住啦，從而家開始就開心翻啦。咁你呢？你會唔會都可以忘記以前唔開心嘅嘢啊？以前啊，我唔想去諗以前嘅嘢啊，我淨係知道我而家會好努力咁做好呢份工，咁樣我就會覺得自己有啲用。你已經做得好好啦。但係可能因為石賢小姐同大家都咁信任我啫。我相信噶，你都要相信自己啊。但係你搞到昌榮樓咁樣，唔怕陳爸鬧你咩？點解會鬧我啊？喂，我呢啲叫活化公屋喎，呢棟大廈成日都死氣沉沉咁，而且啊呢度啲住客就得翻你同賴小姐兩戶人啦，邊有驚有人投訴啫？我好中意啊。哦，中意就好啦，中意就好啦。咩聲啊？唔知呢，我落樓睇下。小心啲啊。我會噶啦。哇，咩料啊？個大堂黑掹掹咁嘅，唔對路啊！呢個世似一陣有啲咩會彈出嚟嚇我咁喎。唔驚，鬼唔驚嘅，鬼一啲都唔得人驚。大膽啲啦，李成，今時今日嘅我同以前唔同噶啦。先 check 下保安室嘅電箱先。太黑啦，燈又唔着，唔通真係停晒電？喺呢度啊！咦，鎖住咗嘅？唔通要揾鎖匙？哇！頂！耶！着翻晒啦。咦？點解又熄翻燈嘅？奇啦，冇跳掣嘅喎，咩事啊？哇！
我咩啊？邊個拍我膊頭啊？哇！又係嗰啲聲啊！喺出邊咋？喂，係邊個啊？7樓？邊可能啊？靚女，你住唔住710啊？我住711嘅喎，24小時喺你隔籬等緊你啊！你係咪一個人住啊？死開啦！你好恐怖啊！你唔好睇我咁啦，我好溫柔噶。嗰條鎖匙點解打唔開個鐵閘嘅？咦，兩伯，你個單位唔係呢邊喎，對面啊！哎呀，老懵到嘅，唔怪得我開唔到門啦。呢棟樓雖然舊咗啲，但係都仲算乾淨企理，算係咁啦。哇，咩事啊？呢班人係邊個嚟噶？喂，你上嚟做咩？陳伯，你嚟得啱啦！哇，咩料啊？呢班咩人嚟噶？你話佢哋啊，咪新搬嚟嘅住客咯。新住客？點解無啦啦會有新住客噶？唔係話就係拆嘅咧咩？呢度？喂，你問我問邊個？總之呢啲人啊，都係住一陣嘅啫，你冇理咁多啦。吓？喂，點都要知道啲前因後果係嘛？突然間多咗咁多人，我都冇心理準備。心咩你準備啫？呢啲人又唔關你事。咩唔關我事啊？我係保安，佢哋係住客，我會多咗嘢做嘅。咁呢層你就唔使擔心啦，7樓8樓都唔係你管嘅。咩叫唔係我管啊？我唔使理佢哋噶。係啊，呢2層嘅人你唔使理啊。咁仲使唔使收呢班人嘅嗰啲搬遷同意書啊？人哋啱啱搬嚟啫嘛，收咩同意書啊？如果係收都唔係你收啦。唔係我？咁係邊個啊？哦，陳伯，你終於痛定思痛，想同我一齊收咧？痛你個頭啊！我介紹個人俾你識。喂，靚仔，你啊，過嚟。靚仔？邊個啊？佢係